啊！今日牛醫生與狗護士嘅錄音時間又翻嚟，我哋好開心。今日喺蛇年龍年最後嘅一日裏邊，我同阿筍哥可以開支酒嚟飲下。我哋好耐未飲過即係咁好嘅甜酒啦。飲到暈陀陀。你真係暈陀陀啊？少少，可能本身我都有啲眼瞓可能。啊。咁我哋今日談一集包袱。咁話說咧，阿寶寶龍咧近排好中意睇一套韓劇叫做《鄰居冤家》，咁咧就係亞視做嘅。咁啊講咧一對離咗婚嘅夫婦都好啦，咁咧就好 care 大家識啱咩人啊，好 care 你嘅生活係點啊，好 care 即係好多嘢。離咗婚關你撚事咩？但係我話俾你聽，我有好多朋友離咗婚都係咁。話說我有一個朋友，佢離咗婚。都要同佢老公一齊住，點解咧？佢話冇能力搬出去。咁咧兩公婆。我都識呢啲人喎。係，我都識，因為香港好多人都係咁噶。咁咧就困獸鬥。咁就喺屋企又鬥氣啊，又鬧交啊。咁我都離咗婚啦，你咪搬出去住咯，租間劏房都好過對住佢啊。佢話啲細路仔好難，即係唔一齊住，因為我而家睇一張地鐵廣告啊，就係話，就算我哋離咗婚都好，親情就係親情，屌你離咗婚啦，仲講呢啲嘢，就係因為個社會啊唔和諧，呢個唔能夠有一啲多餘嘅社會資源去照顧呢啲小孩子，所以政府啊出呢啲咁嘅口號，或者出呢啲咁嘅廣告，叫你啊離咗婚啊，你都要照顧細路，離咗婚啊，個頭都係你嘅朋友，憑你老母啦，離咗婚。咪係。你諗下離婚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同你相處得好耐，我了解呢個人太深，知你係唔能夠夾埋一齊先離婚噶嘛。係咯。冇人可以離婚做。當然你呢個講法就係有一個前提，就係嗰個人係有真正思考過佢點解要離婚啦。係啊，我覺得不過真正今日要討論呢，有個題目叫包袱。哇！即係支酒真係好甜，所以咧即刻起晒。使唔使我同你吹下簫咁啊？絕代得唔得咧嚇？吹簫我望住你笑啊！最多。好啊，即係咧包袱係咩咧？包袱咧就係你有啲嘢，你係你自己覺得重要，而外邊嘅人都可能覺得重要，但係咧點解你叫佢做包袱咧？因為包袱有個特點就係放得低噶嘛。係啊，咁即係如果你真係有個包袱啊，即係你要上到有包袱嘅時候，咁你唔中意咪唔咩咯，屌。咁啊，但係所以彷彿咧，佢又可以係放低，佢必定要具備呢啲三種性質嘅。我點解話？譬如話我話俾你聽，嗰樣嘢係你嘅包袱嘅時候，就係代表住嗰樣嘢咧，你而家孭住咗，但係同時你係有機會，你係可以有能力去將佢放低嘅。嗰啲先係叫包袱。但係人就係會有包袱喎。因為點講咧？揾條靚妹打 Carol，你會唔會好啲咧？咁冇人係咪？大家諗下辦法。我哋有冇女聽眾咧？其實屌你有女聽眾都唔撚認啦，你都戇撚鳩。唔係，我驚啲男有聽眾都唔撚認，聽撚過呢個節目啦，粗口爛舌，屌你老味！我話俾你聽啊，你話邊啲節目會有人認咧？嗱，譬如而家有一隊嗰啲咩嗰個叫乜鬼嘢？維也納愛樂樂團嚟香港，個個都認屎認屁話佢聽過㗎。你係牛醫生與狗護士，聽過都唔撚認聽過，你有冇聽？冇。咩嚟㗎？呢啲咁嘅撚嘢，屌你老味！咩嚟㗎？完全唔知。扮高尚嘅人，我見好多，能夠認自己係一個真正偽君子，即係真真正正真小人嘅人，我就未見過。呢啲係包袱嘅一種啊嚇。呢啲都係包袱。係。我繼續你。點解會講起包袱呢樣嘢咧？即係就係點講咧？好難討論。其實我係想講嗱，話說嗰套韓劇咧講一樣嘢，佢個麻甩佬離咗婚之後咧，就同第二個結婚，但係佢阿媽就唔俾，就唔中意。我想問下，有一啲嘅包袱啦，我識好多人都有㗎。嗱，離婚之後一齊住嗰啲又有啦。咁我哋另外一種包袱就係咩咧？佢好聽過阿媽話，但係個個都叫你聽阿媽話噶嘛。嗱，譬如而家我舉一個例子，我屋企又係咁噶啦。我以前阿爸好聽佢阿媽話，但係佢阿媽就唔中意我媽咪，就好多嘢。咁我阿爸就因為聽佢話，咁所以搞到好唔和諧噶個屋企。但係我係一個點嘅人咧？我係一個完全冇呢啲包袱嘅人。嗱，譬如我阿媽叫我做某啲嘢。我覺得唔啱聽，我就唔會做。我覺得嗰樣嘢唔係咁，我亦都唔會做。
阿寶寶龍就唔係嘅，寶寶龍就係盲目聽佢阿媽咪講嘅。嗱，好似過年食飯，好多人都中意人過年食飯㗎嚇。咁我屋企啊得翻我同我阿媽嘅啫。咁我阿媽就有一日同我講：阿九護士出嚟食飯唔得閒，咩事唔得閒？我翻工啊，梗係唔得閒啦，阿媽。咁佢話咁你有放工時間㗎？我放工要做功課啊，大佬，我得幾日假，我踩到過年。咁啊唔識啊？我話咪唔食咯。過年要食餐飯，日日都食飯㗎啦，大哥。你有咩喺電話傾啦？咁阿寶寶龍琴日同我講，佢話阿媽咧，即係我外母就係要一家人食餐飯。我話有冇第二個選擇嘅餘地？佢就話佢唔出聲。咁我就話我唔想我哋兩個嘅二人世界變得全世界。咁我話你做乜我唔干涉，但係你唔好逼我參與。即係等於寶寶龍當年。我外父臨死嘅時候，佢話俾我聽，佢話我接我外父，我接我阿爸嚟住得唔得？我話得，冇所謂，不過我會離開呢個屋企。咁屌你老味，呢啲就係你放唔放低包袱咯。你話哇係喎，狗護士你咁冇人性，你咁有人性，你嚟我屋企啊？屌你嚟我屋企照顧我外父啊！唔係我又想講另外一樣嘢，其實點解頭先我咁 hesitate，即係突然間斷咗路咁樣咧？斷一片。其實我就喺度諗緊咧，我理解嗰種包袱咧係同呢啲包袱係有少少唔同嘅。係。譬如話咧，譬如我理解人大咗要照顧父母咁樣，有啲人覺得哦，俾錢屋企係即係俾間屋企係一個包袱咁樣。我連俾都冇俾過。咁樣咁，但係但係你有啲人，即係如果你覺得佢視之為必然要發生嘅，你又唔係即係你都習慣咗，其實包袱可以習慣㗎嘛。係。你習慣咗唔痛苦，咪唔係包袱咯嚇。咁但係譬如話對我嚟講咩係包袱咧？包袱就係指譬如話我學一樣嘢，譬如話你知我係做手工藝啦，做手工藝有樣嘢好特別嘅，人哋話俾你聽嗰樣嘢係點，即係譬如話跟以前所謂跟師傅啦，你其實學幾樣嘢咁，學點樣招呼人，點樣對待工作，喺工作裏邊呢個點樣揾錢，點樣維親。用咩生活態度呢？你可以令到你個職業 sustainable， 即係可以維持落去。譬如話我以前啲老細都幾好嘅，佢話阿筍做呢行呢，唔可以大花筒，因為啲錢容易嚟容易走。係咩？嚇，係啊，做影相梗係啦。唔係，我覺得好辛苦先揾到錢嘅喎。即係當然你係同埋呢，你嗰個能夠開花個期好短，能夠作為一朵花嗰個時間一定係短㗎啦，係咪？所以又係好合理。咁你係即係如果你認得佢係師傅嘅時候呢，有時深刻你會 copy 咗佢嘅，你會同佢好似嘅，好多嘢對處世啊、做人啊，都價值觀好似。譬如話做你呢，可能呢好得意啊！如果你個師傅係50歲呢，你係得20歲嘅時候呢，你甚至會承繼埋佢以前嗰一啖怨氣，嗰一啖怨氣咩意思啊？對呢個世界不滿咯。覺得人哋唔欣賞佢啦，或者係覺得個溝通好麻煩啊，嚇，彷彿咧就係如果有 A B C D E F G 全部一齊晒嘅話，佢就會 perfect 啦咁樣，但係呢啲永遠都唔發生噶嘛。而嗰個包袱，即係嗰啖怨氣咧，你都承繼埋咧，嗰個就真正係你工作嘅包袱。對我嚟講咧，到而家我嘅同阿大力士先有吹水，我話即係而家做嘢啊。講緊其實由以前做打工仔，即係做做啲即係幫人哋做下欄嘢，到今日自己做老闆嘅時候，其實係要重新學過。你有啲嘢以前人哋點樣做，有用嘅咪留低咯，冇用嘅徹底摒棄。跟住阿楊巨龍又同我講。佢話你覺得以前啲相有冇端咗呢？一張都冇。跟住然後佢話真係咩？我話唔係，呢個唔係真定假，係我要放棄之前嘅嘢啦。我覺得所以你覺得呢？如果你有睇呢個阿張無忌呢，跟阿張三豐學呢個太極劍嘅時候呢，張三豐不停問咗佢：你仲記得幾多？已經唔記得晒。即係真正咧學嘢咧，有時諗翻轉頭咧係學咗個朗，因為其實咧核心嘅好嘅嘢留低之後，叫大部分嘢其實都要唔記得，因為好多嘢其實冇用嘅，係框架嚟嘅嗰啲你學咗之後，係啊，你係承繼咗好即係
好似如果咧有啲到今日為止啊，仲好多人啊影相話要幾多啊？60光圈，60快門5.6光圈嚇，咁樣呢張相就得㗎啦，咁樣咁然後呢，太陽啊8250啦，即係8光圈250度快門啦。喂，所謂太陽都好廣闊嘅呢個概念係咪？即係有啲雲遮住個太陽又係太陽，馬列太陽又係太陽，撒哈拉沙漠個太陽又係太陽，北冰洋個太陽又係太陽。唔同嘅太陽，你點樣用一個規則去睇佢㗎？咁咪錯咯。咁但係你前輩話俾你聽咧，呢個觀點咧曾經係啱過嘅，喺一時一地一個環境裏邊係啱過。但係當你知道咧背後嘅邏輯咧，你要放低啲包袱。有時點解你會信嗰包袱咧？其實嗰啲包袱咧，可能只係喺你人生某一段好短時間裏面幫過你之外，係你對於嗰個人嘅敬佩啊！你講得。呢樣嘢係最慘嘅。有時我覺得你唔信個權威。可以咁講啦。係有時有啲嘢你唔想摒棄，係因為你覺得人哋俾嘅嘢應該好好咁樣珍惜。嚇。咁到我呢個年紀呢個關口呢，其實你話嗰啲咩其他嗰啲對人情嘅基本呢，我比較少。即係你知啦，我婚姻都算叫幸福啊。唔係，但係叫你照顧你外母，你制唔制？咁而家冇咁嘅需要嘛？如果有咧，咁咪唔制咯。屌你老味，你會唔會好似我咁有型先？佢講你搬嚟，我搬走，屌你！咁我唔會，咁你可以技巧處理嘅。即係你個方法係短，但係有陣痛嘛。你咪有啲即係你要摸索一個長而冇陣痛嘅方法咯。好少嘅，好難嘅。冇啊，冇咁咪其實咁咪過嚟住咯，住到嘅時候人就係咁啦，磨合下嘅時候唔得，咁樣就有抉擇嘅時候啦。我哋要喺嗰件事未到爛到收唔到科嘅時候作一個了結，咁先係最理好嘅事件。有最好就係好咯。最好嘅人都睇到，做到嘅人就好少啦，係咪先？我就知有最好啦。咁咧近排有個網友黃大仙，咁咧就識咗個女人，咁咧就大佢4年，咁佢喺公司裏邊識嘅，咁個女人咧就同佢同居，同佢同居之後咧佢就有咗 BB， 有咗 BB 之後佢同阿黃大仙講，佢話喂你有2個 choice， 一同我結婚，第二我同你分手，我自己搞掂咗個 BB。阿黃大仙就話佢唔中意呢個女人嘅，即係佢唔中意呢個女人。佢就係想屌下佢嘅啫。因為悶，佢因為悶所以同佢一齊，佢同佢一齊會後悔嘅。咁佢問我會點抉擇？俾我第一時間嗱，我唔係啲衛道之士，我唔會叫你話係有一個家庭有一個 BB，我哋唔能夠將佢嘅生命掠奪，我哋要生佢出嚟之後咧，我哋睇下點教育，教你老母啦。第一時間做咩啊？你唔可能同一個後悔一世嘅人一齊嘅，第一時間分手。佢話要落仔，由得佢落。點解我會咁做？如果你生咗出嚟，到佢10歲8歲，你先同嗰個女人嗌離婚，個細路點啊？係咪先？你嗰陣時佢有性啊，真係識性啦！嗰陣時佢唔係胚胎啊，佢真係識性，識呢個世界有幾大，識阿爸阿媽。咁你嘅時候，你反而係掠奪咗或者係糟蹋咗一個生命。你而家落個 BB， 你話自己後悔，屌你老味，你屌多10次屎忽窿都後悔嘅話，咁你將個後悔擺喺個心裏邊，話俾自己聽，下次唔好再犯。你唔係話將件事情搞到自己哇爛撚到收唔到科嘅時候，先去做一個 ending。嗱，呢樣係最醜怪。同埋人咧，唔係冇限制嘅。精神咧係有限度嘅。去到一個時候你就會爆㗎啦。咩啊？即係去到一個張力去到太高嘅時候，你就會爆。即係你唔可以話好啦，咁樣咪有個家庭咯，咁唔屌都屌咗啦，咁咪負責任咯，咁樣。咁你做完一大爛餐嘢嘅時候，跟住然後到你忍唔住嘅時候，你咪爆咯。爆嘅時候咪仲衰，係咪？啱。我覺得呢種對感情嘅基本佢直頭冇添啦，佢同嗰個人根本冇感情。咁你喺埋一齊做。佢講嚟講去，佢唔係一齊，佢。唔係同嗰個人結婚做嘛？佢話而家想同佢結婚。佢純粹係做咗個錯嘅選擇，就係屌閪唔大袋咯。係啊，即係。同埋下次你唔好屌閪啦，屌屎忽同我哋一樣，你就光膠。
肛交真係救地球。啱。肛交永遠唔會有小朋友嚇，係又可以壓止嘅人口嘅增長。啱，又過癮係咪？係咯佢最多賴下屎嘅啫。係咪？可能唔會咧。咁啊唔知。會唔會通便咧？咁樣可以話説咧，阿寶龍咧有一個上司咧就嫁咗個鬼佬嘅，咁我就問佢上司幾靚嘅女人嚟嘅，我話佢會唔會成日行路夾下腳？佢話點解？我話睇親啲西片咧都見啲鬼佬玩屎忽，寶龍即刻狂屌我，咁係啊嘛！我睇親啲西片啲鬼佬都真係屌人屎忽窿嘅，冇理由嗰個唐人可以接受佢屌屎忽嘅。好難講。咁一嚟我就問下佢話：喂，阿乜姑娘，其實你係咪中意俾人屌屎忽嘅咧？哇！我好中意屌人屎忽嘅屌。嗱，我想同大家講，有啲係包袱。你如果做咗，或者你年紀大，有啲人會覺得好注重人哋點睇佢，好注重你喺呢個世界上邊嗰個存在價值喺邊。我近排發生一單嘢，我阿媽就話俾我聽，佢話：喂，小學同學就聚會，咁我就想出席，但係因為我阿爸同阿媽喺小學嘅時候識噶嘛，之後結婚，即係之後經歷過好多個嚟香港咁撞翻之後結婚。咁佢話因為小學同學有好多咧就即係中意即係揾你呢個離咗婚呢件事嚟做笑柄，佢話就即係唔想有啲同學講，但係我又想去。哇！咁你咪唔去咯，屌你！即係等於而家有人鬧你隻揪，你鬧你出去嘅時候你又梗係俾人打啦，屌你！咁你行開搭車走咪得咯。咁佢又話啊唔係喎，我唔知人哋點睇我，你理解人哋點睇你？你最緊要你自己點睇自己啊嘛。你如果係理得人哋點睇嘅話，你落唔到台，淨係要塊面嘅話，你咪死得咯。人最慘係咩咧？就係個包袱掛喺塊面度，你為一塊面你落唔到台。另外一樣嘢係咩咧？話説近排有啲同學會就話俾我聽，狗護士喂出嚟啊，有同學聚會，我出咪嚟啫。我最唔開心嘅年代就係讀中學。嗱，我同大家講，你出嚟社會做事，你唔開心可以轉工轉公司，嗰班人嘅電話 delete 咗佢，或者你出個新電話冇人揾到你啊。但係你翻學唔得，你焗住捱嗰5年啊，大佬。中學中一至中5都係嘅。你唔開心，你冇理由轉校啊！你成績又差，係嘛？同埋嗰個年紀細咧，你唔識擺脱呢個困境。係。咁嗰個同學就話：喂，點解你唔出嚟？我費撚事答佢收線。即係講真一句，翻學啊俾你蝦，出嚟社會做事，而家可以脱離呢個圈子，我仲咁撚戇鳩翻嚟打翻嚟狂屌你咯。總之你食一去到餐廳就屌老母啊，指住你嚟屌老母嗰啲我可以屌，但係無謂一屌你一句又或者第二句我唔知講乜啦。最惡毒嘅説話喺我而家裏邊都係講句屌佢老母嘅啫，即係我最惡毒噶啦，我有啲乜可講啫？又唔係好想講啦。啱啊！咁嘅時候同你出嚟做乜？但係有啲人係好放唔低呢個包袱。唔係時間唔想俾你，講真係啫。即係你講真頭先講起即係啱啱即係話説啦，我年紀輕輕嘅時候都係一個革命青年啊。即係嗰時候都覺得，如果社會有幫手，如果呢個世界有需求嘅時候，你都應該係貢獻你微薄嘅能力啦，去服務下社會咁樣。有冇啲靚妹需要屌屎忽？我諗冇啊，但係我可以幫到你手噶，或者你性慾太強，我亦都可以幫到你手。係女人啊，男人冇撚揾我啊。但係個問題係咩咧？譬如好似今日呢個阿窮爺又出聲啦。就話佢近排搞去東北度影相，跟然後咧就要唔係我講東北唔係大陸嗰個東北，香港個東北啊。話總之咧就要覺得香港嗰個 time planning 即係個都市建設有問題，咁啊發展模式唔應該 A B C D E F G。佢問我有冇興，佢未講過趣字，我已經話冇。跟住然後咧，我就即刻同佢話：我而家最大嘅興趣就係揾錢同埋瞓覺。呢個咧，然後培養其他新嘅興趣就係玩我瞓。即係其他嘅。社會上邊有咩規範，或者個社會上邊我亦未有咩值得出聲，我就係成日都想講一樣嘢。香港應該及早建立呢個合法嘅紅燈區，同埋一樣嘢就係香港應該實行一個一夫多妻制或者係一妻多夫制，咁就冇問題㗎啦。我今日發明咗一樣嘢。咩啊？即係咧，有咩辦法咧，可以令到呢個一個城市冇強姦案？一夫多妻或者一妻多夫啦。錯。咩咧？就係將強姦合法化。
嗱，筍哥你冇出街啊！我話俾你聽，屌你一出街我諗你俾人雞奸啊！屌你！你嘅呢個咧，啊，簡直係可以攞呢個咩諾貝爾和平獎。即係等於而家啲美軍啫嘛。近排有一單嘢，我就真係拍爛手掌。阿寶山就話我咩事咁冷血啊？有一個前幾日睇新聞影知致命截擊手，就俾一個致命追擊手就俾一個同伴就殺死咗。咁咧我就話呢個撚樣抵死。咁阿寶山就話點解抵死啊？佢話佢上戰場殺敵人，我話屌你啦！追擊手望住個望遠鏡睇親殺嗰啲都未必係敵人，分分鐘係平民啊！仲殺100幾人，呢個撚樣抵死啦！呢啲仆街應該拉去戰屍底啦！佢話啊唔係喎，佢喺巴格達嗰啲以色列嗰啲度殺敵人，巴格達。佢哋為咗保護自己嘅土地去抗衡美軍，嗰個咩巴爾咩伊拉克，佢哋為咗保護自己嘅土地去抗衡美軍，個個都係自由戰士，個個都係保衛國土嘅英雄。你走去殺人，應該殺美軍啊啱啊！屌個老母！你哋將啲事實歪曲嚟講，我哋成日啲人都喺度講，哇！阿牛醫生與狗護士歪你又當道理。你睇下電視新聞啊，美國佬就歪你當道理，我哋係道理當真理啊！屌你！即係我哋就真係真小人啦，幾撚多偽君子啊呢個世界！即係你話係喎，阿狗護士叫人離婚啊，叫人哋分手，叫人落仔，你叫佢生出嚟啊！你都戇撚鳩噶，係啲柒頭皮嗰啲社工啊，鬥撚咗人哋人工啊，嗰啲道德塔利班啊，嗰啲先同你講嗱。我哋咧肛交係唔應該㗎，嗱我哋同性戀係唔應該㗎，我哋咧結婚咧就為咗生育嘅啫，我哋屌閪咧就要用最傳統嘅方式，大家要蒙面，咁咧喺件潛水衣度突條撚出嚟，或者咧嗰個人着住潛水衣突個閪窿出嚟插3秒射精，我屌你個老母啦，冚家鏟，聖經係假嘅，仆街你信㗎，我直睇佢講你係乜撚直啦，你好信唔信你信呢啲？啲人成日話。哎呀，返教會個人和平啲啊，梗係啦！你個撚樣平時做開衰嘢嘅，返教會嘅和平啲啦。點解啊？人哋俾個平台你去懺悔啊嘛。我哋唔同，我同阿筍哥永遠都係一個自我檢討，永遠都係你做一件嘢嘅時候，你究竟衡量過有冇傷害到人哋？件事喺攞到自己利益嘅時候，會唔會踩到人哋一腳？我哋喺一個咁生活嘅環境裏邊，我哋梗係唔會去返教會啦。我哋因為日日有反思嘛，你班撚樣，我日日有公開，嗰啲咁嘅撚樣日日冇反思，屌你老味冚人2巴，屌你老味當好似即係俾一個大安慰你咁撚樣，你咪仆街底嘅老母閪死啦！即係點解我哋成日話有啲人放唔低個包袱？原因就係一樣嘢，第一你聽人講得多，第二樣嘢你在乎人哋點睇你嘅價值觀，價值觀係自己俾你自己嘅。有好多嘅價值觀係你既定，你就算係世界上邊唯一一個反對黨，只要你嘅立足點係實淨嘅話，你都唔係錯嘅。呢個咁講就係你係即係咧有機會咧可以顯露到你自己睇嘅盲點嘅機會係好少嘅。係嚇，即係你講真，一個人嘅生活環境有幾多改變啊？係即係有呢個世界有個世界文學協會，你有冇聽過？有。嗰個裏邊有個接班人叫聶美玲啦。咁我未聽過。係中國人嚟嘅。啊。咁啊，嫁咗俾個德國嘅詩人啦。係。咁啊喺美國嗰度咧。佢咪知道俾人屌屎忽？我諗都有嘅。咁咧佢又有間大屋咁樣。講緊全世界最偉大嘅文學家咧，即係講緊呢幾十年啊。幾乎都去過佢屋企做客人。係。咁做咩咧？佢攞咗一嚿錢。跟住然後咧就俾嗰啲人咧就喺度住，乜撚嘢都唔做嘅。但係咧同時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都可以令到嗰啲人有好大嘅迴響同反省嘅。咁啊你覺得如果咁撚奇怪，點解會咁嘅咧？咁樣。咁佢講咗一個觀念好簡單，就係你去到一個唔熟悉嘅環境，人生路不熟，揾啲大陸人去美國嗰度啊嘛，要盲字都唔識得隻。係啊，你同啲人冇溝通，你咪焗住就係自己，即係你去到一個環境，你冇光環又冇觀眾啊，你就係剩翻你自己咯。咁然後你要就係諗下自己諗緊嗰啲嘢，究竟係有幾多，即係有幾多成數啊？你一講出嚟嘅嘢永遠都係漂亮噶啦，但係都冇人再聽嘅時候，你就要聽下自己真正嘅説話係乜嘢。咁佢係呢個動作咧，係令到好多文學家即係都有成長啊。咁啊，人好難好少嘅，你諗下，我哋日日翻工放工，嗰個喺嗰個金魚缸裏邊啊，
游過2寸就係個坡草，游多3寸就見到隻龜，游多4寸見到隻蝦。我哋個生活都係咁，由第二日咧就由左邊游翻去右邊，第3日由右邊游翻去左邊。係啊，你咩時候會有咩機會咧？咁啱啊！主人換水嗰日，換水嘅時候，你可能覺得自己有機會會死啦，或者有啲新水倒咗落嚟，撲街啊！點解啲水凍咗嘅咧？即係咧水溫唔同咗啦，有新嘅敵人。呢個係喺話説咧喺牙買加咧，嗰度嗰啲漁夫咧就養沙甸魚咯，唔係即係撈緊沙甸魚。沙甸魚呢樣嘢好得意啊！佢同烏頭一樣嘅，一上水就死㗎啦。所以咧點解佢變晒罐頭？咁樣咧咁咧有一個漁夫咧，抌一啲天敵落去，我記得好似係。係啊，就係有個漁夫咧，唔係有個船長。佢咧啲沙甸魚咧係唔死嘅。佢放咗條黏魚落去。喺經濟學上邊咧有一個觀點叫黏魚效應。就係咧啲老闆點解得閒要請啲仆街翻嚟去個公司度打工咁樣咧？其實係我嚟俾啲同事，我嚟 practice 下佢哋，令到嗰啲沙甸魚喺不停嘅掙扎嘅過程裏邊咧，咁咪唔會死住咯。所以佢嘅沙甸魚係最新鮮嘅。咁所以你如果喺個金魚缸裏邊咧，你要透過反省解除自己嘅包袱咧，一係有新嘢，一係就快死，係咁噶啦。你聽我筍哥，我同你有一樣嘢，點解可以錄音錄咁多年？7、8年因為我成家人都就快死啊嘛。我哋有一樣嘢係我哋唔認，但係有網友講過，我哋亦都唔認，亦都唔去攞呢樣嘢，就係我哋有一個光環，但係我哋永遠唔會戴喺頭殼頂度。點解？好少人可以做到一個明星或者一個聲譽出嚟之後，唔去認嗰個係你自己。龍小菌佢今時今日，佢除低面具，佢都有戴太陽眼鏡。有戴呢個口罩，但係佢亦都去上電台做節目嘅時候，去一啲傳媒做訪問嘅時候，佢亦都俾人知道自己個樣。但係我同你有一樣嘢就係，我哋喺 Facebook 永遠冇相，我哋永遠唔認自己係牛醫生同順哥。呢個光環我哋由第一日到而家都未攞過。雖然有某一撮人識得我哋，但係我哋都唔去認同呢樣嘢。呢個係我同你有一樣嘢就係咩咧？人性嘅反思。係咯，我叫啲朋友都唔好聽我啲節目。係，但係有啲人冇噶嘛，屌你老味，一紅哇你見到聽，屌你。我覺得好自然嘅，會聽嘅人佢又以後都會聽。係。唔聽嘅人你咪撚聽咯，係咪？啱。唉，好難嘅包袱人人有，睇下你即係有冇機會，即係所以咧，佛家講得好，即係要有契機。有契機，即係有姻緣啦。你攞到你有個姻緣，咁你個包袱就會解除啦。你一世人攞唔到嗰個姻緣嘅，即係好似頭先嗰個阿黃大仙啊。黃大仙最尾發現，佢都係覺得佢個罪疚感俘虜咗佢嘅。咁啊，可能同人結婚生仔，跟住然後貢獻一生俾另外一個女人，都未必係一定好壞嘅。好多愛情故事都係咁噶啦。呢啲又愛情悲劇咧，直頭係。可能最尾佢發現嗰條女終於同佢玩《盜龍傳》咧，佢點解覺得嗰條女唔係？可能條女吹簫打面，喂，真係吹簫打面，日文點寫咧？我揾唔到，因為打面嗰啲應該好 popular 啦，但係我寫打面又揾唔撚到。我諗你可能撚打面好過癮㗎。我諗啲男啪聲屌，啲男同志嗰啲可能會有。你試下。講啲咁嘅嘢，屌你！我嗰日啊 download 咗條片啊，佢話咩唔知咩雙乜抌光膠，咩又衝出，哇！屌你！第一時間 download 冚家鏟，仲兩條人妖嚟，屌你老母！仲好撚核突嗰啲人妖啊！哇！睇撚到我啊，真係眼都突撚埋出嚟。好啊，講完。拜拜。